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咧又同大家分享電視盒子嘅。咁今次要分享嘅電視盒子咧係 EVPad 嘅12P。咁講到 EVPad 啦，咁其實我哋上一條片咧咪教大家點樣去揀呢個電視盒子，同埋講過我哋有咁多嘅唔同嘅電視盒子，究竟唔同電視盒子有啲咩賣點同埋定位嘅咧？咁我哋嗰陣時咧就分享過，如果你要穩定嘅電視盒子咧，咁一定係揀小雲同埋 EVPad 噶啦。咁因為呢兩隻電視盒子咧都起碼已經喺香港出咗好多年啦，比較歷史悠久，大概7年8年以上嘅。咁唔使要擔心話有啲電視盒子買咗翻嚟用咗3個月啊、半年啊、1年啊咁樣就話用唔到，甚至話要俾年費喎。咁 EVPad 同埋啲小雲呢兩隻電視盒子品牌咧都唔需要嘅。咁喺開箱之前想同大家賣個廣告先嘅。咁其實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已經開咗個會員資格啦。咁做咗會員有啲咩好處咧？咁其實我哋 set 咗3個級別嘅會員嘅。咁首先第一個級別最入門嘅 basic 咧就係支持博主，即係支持我咧去同大家去拍多啲片嘅。咁大家都知道拍片係需要時間、人力、物力啦。咁如果大家都對我嘅影片有興趣啊，中意我嘅影片嘅話咧，咁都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一下嘅。咁你哋嘅支持都係我嘅動力。咁第二個級別咧就係 VIP。咁做到 VIP 有啲咩好處咧？咁就係可以解鎖一啲秘密內容。咁大家都知道，其實我哋平時如果拍電視盒子嘅開箱咧，咁其實本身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只係純粹分析下個電視盒子有啲咩賣點啊，有啲咩好處啊。咁但係最尷尬同埋令到我有好大風險嘅地方咧，就係我教埋人哋點樣去安裝 app 呢一個咧係最大嘅問題，我唔可以咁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將我平時開箱嘅影片啦，同埋點樣去裝 app 嘅影片咧，我就會分翻開去。咁點樣去裝 app 嘅影片咧，就會放落去第二個級別嘅會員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樣去安裝 app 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去俾錢啦。咁去第二個級別嘅會員，咁咧就可以睇到一啲隱藏咗嘅內容嘅。咁第三個級別嘅咧就係 SVIP， 都係最高級嘅。咁呢一個 SVIP 有啲咩好處咧？最大嘅好處咧就係我可以上門幫你去裝埋。咁有啲人可能住得好遠啊，唔方便過嚟去我鋪頭度買盒子啊，又或者有啲老人家可能連遙控都唔係咁識用嘅，咁就想我去過去教佢哋用啦，幫佢哋點樣去裝盒子啦。咁咧呢種情況啦，咁我就可以選擇呢一個級別，然後我就會約個時間咧，咁就直接去你屋企幫你去安裝嘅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 EVPad 12P 嘅包裝盒啦。咁其實你見到咧同上一代咧相差好遠嘅。咁俾大家比較下上一代係點樣先。咁上一代咧係就係11P 啦。咁上面就寫住1000 Mbps 啊、8K 啊。咁你見到佢個成個電視盒子嘅外觀咧都已經完全唔同咗嘅。咁上一代係黑色啦，咁今代咧就變咗銀色嘅設計。咁其實今代啦，佢都係一樣有 8K 啦、1000 Mbps 啦，咁一樣有4GB RAM 啦、64GB ROM 啦，咁一樣有 Air Mouse 啦，有一個無線嘅語音鍵啦。咁其實你見到大同小異嘅，咁大部分嘅硬件上嘅規格咧都係差不多嘅。咁而今代啦，佢就表示話會流暢啲啦，同埋會再快啲嘅。咁另外咧都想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嘅。咁上一條片啦，咁教大家點樣去揀電視盒子嘅時候啦，咁其實我唔想講錯咗啊。咁原來咧 EVPad 咧佢都一樣係有18個月保養嘅，咁都係同小雲盒子一樣嘅。而我嗰陣時講錯咗係12個月，咁呢一度咧咁就澄清翻嘅，咁唔好意思呢度。而今次嘅12P咧咁都係一樣啦，都係會有呢個原廠嘅18個月保養。咁你喺硬件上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啦，咁佢呢度有個 QR code 啦，同埋有個 WhatsApp 嘅號碼咧，咁你可以隨時去 WhatsApp 佢哋去了解嘅。咁當然咧，如果有啲咩技術上嘅問題，有技術支援嘅問題咧，咁你都可以問我嘅。咁而包裝盒嘅側面啦，咁都有寫佢嘅賣點嘅，咁包括佢支持個1000 Mbps 嘅網絡速度啦，咁佢支持個無線嘅語音鍵啦。咁另外啦，咁值得一提嘅，佢上一代咧，佢係用一個圓形嘅電源線啦，佢嘅圓形插頭啦。咁而今次咧，佢終於改用咗一個 Type C 嘅插頭啊，咁就係變相你可能平時出街啊咁樣，你用尿袋咧都可以插得起佢嘅。咁另外同樣佢都係會支持個 WiFi 6啦，同埋一個藍牙5.2啦，咁亦都係支持一個 Android 12作業系統嘅。咁翻轉背面，你見到成堆雞腸咧，咁其實都唔需要理佢嘅。咁其實最主要都係佢哋戴頭盔啦。咁就係我哋賣出去嘅電視盒子咧，全部都係普通嘅 Android 嘅電視盒子，入邊冇任何第三方嘅軟件嘅。咁如果客戶自己買咗翻去用去 download 啲第三方嘅軟件咧，佢唔會負責啦。另外佢亦都同上一代一樣啦，咁佢都唔可以喺中國大陸銷售同埋使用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拎翻大陸去用咧，咁就隨時會被鎖機。咁而家又到我最期待嘅開箱時間啦，咁我哋打開佢啦，咁我哋見到 EVPad 12P 嘅機身擺埋一邊，我哋睇埋入邊有啲乜嘢先。咁拎開佢啦，咁就會見到有呢個產品說明書啦，咁而入邊咧都有一個遙控器啦，有呢一個 HDMI 線啦，有呢個 Type C 嘅線啦，同埋亦都有一個充電火牛嘅。咁喺呢個充電火牛啦，咁同上一代一樣啦，咁佢都係跟唔同國家嘅火牛啦，咁包括有呢個香港嘅3腳頭啦，同埋北美嘅呢個2腳扁頭嘅。咁而呢個就係個遙控器嘅設計啦，咁都係左上方咧就有呢個電源啦，咁亦都有啲快捷鍵，譬如好似 Google Play 啊、YouTube 啊，咁黃色同綠色咧可以自己 set 嘅快捷鍵嘅，咁而下邊亦都有 Home 鍵啦、語音鍵啦、返回鍵啦、設定鍵啦，咁亦都有呢個 Air Mouse 啊，咁佢 Air Mouse 咧就可以根據你嘅手勢咁樣啦，去控制你個 mouse 嘅。
咁另外下邊啦，佢都有音量鍵同埋啲數字鍵，咁大同小異同上一代。咁今次遙控器嘅背面都好貼心教你點樣去連藍牙啦。咁其實只要撳呢一個遙控器左右兩邊嘅掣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另外咧，你哋如果用呢個 remote 嘅時候啦，咁你都要入翻2粒嘅3A 電池，咁呢啲基本嘢嚟嘅。咁其實我本人啦，本身係有少少外賣協會嘅，咁我對佢個設計咧、個外觀咧都好重視。咁我試過咁多唔同嘅電視盒子，咁大部分嘅電視盒子咧都係黑色一個盒，然後大同小異啦，成個設計都。咁但係今次嘅設計咧，佢係變咗一個銀色嘅包裝咧。咁我覺得呢個設計咧會更加有呢一個科技感，你同埋見到佢望落去咧好似金屬咁。面頭就寫住 EV Play 呢個大字啦，咁由前面正面咧，其實都比上代咧多咗一個時間嘅功能嘅。咁上一代咧佢就冇呢個時間嘅顯示，而今代咧就多咗時間顯示功能。咁另外側面咧有個 USB 嘅插槽啦，有一個 Type C 嘅插槽啦，同埋呢一個 SD 卡嘅插槽嘅。咁而反轉背面咧亦都有呢一個電源嘅 Type C 插槽啦，咁有呢一個 HDMI 插槽啦，有 LAN 線嘅插槽啦，咁同埋有呢一個 AV 嘅插槽嘅。咁你見到接近底部嘅位置咧，有一層透明嘅嘢咧，咁佢嗰個咧又應該係燈嚟嘅，係會發光嘅。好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去試用呢個 EV Pad 啦。咁我哋首先第一件事咧，當然個 remote 要入翻電池先。咁我哋要入2粒嘅3A 電池。咁另外因為我哋而家喺香港啦，咁我哋個充電火牛咧，我哋要攞翻個3腳頭嘅。咁我哋就插入去呢一個左嗰度。咁好簡單嘅啫，咁我哋拋落去，咁然後咧向右邊轉一轉，嗒一聲，咁就搞掂。咁如果你要插翻出嚟咧，咁佢呢度都有粒掣咧，撳佢，咁佢就會解鎖噶啦。咁因為咧平時唔係咁多電視盒子咧，佢都係用 Type C 嘅，咁所以咧平時多數都係用呢個圓形嘅 DC 頭。咁所以我今次咧我就要插咗去 EV Pad 跟機個 Type C 線咧，去同大家做測試嘅。咁個使用方法都好簡單啦，插電源線啦，咁我哋插埋嗰個 HDMI 線，咁如果你有 LAN 線就插 LAN 線，冇 LAN 線咧就轉頭要插一個連 WiFi 嘅。咁我哋開機啦，咁入到去咧要揀呢個國籍語言嘅，咁我哋香港當然揀翻香港繁體啦。咁然後有啲免責聲明，咁我哋唔使理佢嘅，咁我哋就撳下一步。咁因為我而家冇 LAN 線啦，咁所以我要連一個 WiFi 嘅，咁我哋就揀翻無線網絡。咁就我揀翻我哋呢一度所在位置嘅網絡啦。咁就打翻密碼，咁呢啲我唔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哋打完 WiFi 密碼之後，撳下一步，咁佢就會等佢啦，無線網絡設置。咁等佢一陣咧，佢就連接到噶啦。咁連接完之後咧，你會見到恭喜你無線網絡已連線成功啊！咁我哋就撳下一步，咁就設置完成，有個笑哈哈嘅，咁我哋完成。好啦，咁我哋因為已經連咗呢個藍牙嘅遙控啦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可以正式入去個首頁。咁你見到佢成個首頁咧，同上一代咧都差唔多嘅，咁都係左上方啦，咁就有 EV Pad 呢個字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有一啲廣告嘅位置啊。咁而右邊咧就係我哋放 Apps 嘅。咁下面啦，咁亦都有一個客服啦，同埋有個應用列表嘅。咁同埋添加應用啦。咁如果你有其他嘅 Apps 想放落去個首頁度咧，咁你都可以撳呢一度去揀 Apps 放去首頁嗰度。好，今次 EV Pad 12P 咧，佢用嘅 Apps 咧都係一個金星影視同埋金星商城嘅。咁點樣裝咧？咁我哋就係收費內容嗰度會同大家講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去睇下金星影視有啲咩特別先。咁我哋撳咗入去之後咧，你見到紅色畫面嘅。咁其實成個界面咧都同上一代差唔多。咁我哋都係會見到有回看啦，有直播啦，有推薦啦，有 4K， 有 DB， 有電影、電視劇、綜藝等等。咁而直播啦，咁其實都分類分咗唔同嘅國家嘅，咁有香港啦、大陸啦、韓國啦、泰國啦、台灣啦、印度啦、新加坡、馬來西亞、印尼、美國、加拿大、菲律賓、日本、英國都有嘅。咁我哋入到去啦，咁我哋播啲大陸台算啦，唔播香港嗰啲嘅。咁有一個地方我覺得抵讚嘅，咁我哋譬如我哋平時撳 OK 啦，咁有啲電視盒子咧，其實佢係好快咧就會消失咗嘅，即係你唔撳佢咧就會消失咗呢個頁面。咁有時啲老人家啦，可能撳得冇咁靈活啊，冇咁方便咧，咁成日就要不停咁重複又重複咁樣退出，然後又要再入翻去揀台，好麻煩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見到我一直 hold 住佢咧，其實佢一直都冇退出呢一個揾台嘅列表嘅。咁唔會突然間話消失咗，跟住然後又要再撳 OK，又要再開過，咁呢個就冇呢個麻煩嘅。咁我哋見到佢轉台嘅速度咧，其實都算快嘅。咁除咗我哋可以撳 OK 去轉台啦，咁亦都可以撳上下去轉台嘅。咁另外佢都有個功能啦，佢就係可以咧係左右去進入時移嘅。咁我哋就可以睇翻一啲過咗去嘅節目。咁你要揀翻唔同嘅時間，咁就可以播翻舊嘅節目嘅。
咁另外喺電影方面啦，咁佢都有唔同嘅分類啦，咁有最新上架啊、最新上映啊，咁基本嗰啲收費嘅節目啊，或者有 4K 藍光唔同國家嘅一個分類咧，咁佢都有嘅。咁你見到佢快轉嘅時候咧，佢個速度咧都相當之快嘅。如果你都想喺手機嗰度睇直播或者點播咧，咁其實都好簡單嘅。咁你喺呢一個頁面嗰度咧向上撳咧，咁你就會見到有一啲歷史啊、收藏啊等等嘅功能嘅。咁碌到去最右邊咧，咁你會見到有個手機端嘅按鍵嘅。咁我哋撳入去手機端，咁入到去咧，你會見到有兩個 QR code 嘅。咁左邊嗰個咧就係下載手機端啦，而右邊嗰個就手機綁定嘅。咁我哋第一步當然係要下載咗個 app 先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用咗呢一個 Vivo 最新推出嘅手機咧，去同大家去測試一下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成功下載咗呢個金星影視，咁我哋就入去望下係點樣先。咁入到去咧，你見到個界面係咁樣嘅。咁我哋撳咗數碼綁定咧，就會見到佢話每台盒子咧淨係綁定一部手機嘅啫。咁你綁定咗之後咧就唔可以更改嘅。然後就問你係咪要確定要喺呢一個設備嗰度登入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撳呢個數碼綁定，咁然後我哋喺盒子嗰度咧，咁就掃翻個 QR code，咁你就會見到寫住綁定成功。咁我哋撳 OK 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咁要注意嘅係咧，咁當你綁定咗呢一個盒子之後咧，咁其實佢係有1年嘅期限嘅，即係喺1年內咧可以用呢一個手機 app 嗰度咧去睇呢一個直播或者點播。咁同大家睇下一個點播嘅畫面係點先。咁我哋今日去點播啦。咁其實你會見到有推薦啦、電影啦、電視劇啦、動漫啦同埋少兒嘅。咁首先喺推薦嗰度咧，你見到有電影2025同埋電視劇2025嘅，咁就各有6套嘅電影同埋電視劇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向右邊撥咧，你會見到有電影啦、電視劇啦，咁個畫面係咁樣嘅。咁如果當你撳入去電影或者電視劇裏邊咧，其實可以點擊進入更多嘅。咁我哋撳一下入去咧，咁我哋就可以見到有唔同嘅分類。咁其實你見到成個畫面啦，咁其實都同你喺個盒子入邊睇嘅差唔多嘅。咁我哋望埋電視劇啦，電視劇撳入去咧，咁其實都係一樣嘅。咁佢 load 嘅速度又快唔快咧？咁我哋求其撳入去一套戲度睇下先。咁我哋撳入去全屏幕啦。咁佢就會提示啦，因為我而家我冇連到 WiFi 啦，我用咗一個移動網絡嘅。咁我哋撳繼續。咁其實你見到佢個點播入去嘅速度咧都相當快嘅，同埋流暢。而且佢個畫面咧其實都係相當之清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埋呢個直播啦。咁我哋撳入去直播嗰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左邊上下滑動咧就會可以調整呢個音量啦。咁右邊就係個亮度嘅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佢有唔同國家嘅分類啦，譬如你香港咧或者大陸咧，咁有唔同嘅台可以自己揀嘅。咁你見到佢個點，佢個轉台嘅速度會相當之快。好，咁去到呢度咧，咁簡單總結一下先啦。咁其實今次 EVPad 12P 啦，咁佢同上一代最大嘅分別咧，咁其實佢除咗個設計外觀設計唔同咗之外咧，咁佢正面咁多咗個時間啦，咁另外佢都可以手機可以睇到嘅，咁呢啲都係佢個升級嚟嘅。咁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升級啦，就係佢今次咧，佢唔係用呢一個 DC 嗰啲圓頭啊，而係用呢個 Type C 嘅頭去供電咧。咁其實呢一個咧，亦都會方便咗好多嘅。好，咁其實咧有一個功能啦，咁都好重要嘅。咁其實平時有好多客人咧，都係比較年紀大少少啦。咁其實佢哋好關注一個問題咧，就係佢個語音搜片嘅功能啊。成日都有人問，會唔會支持個廣東話嘅搜片啊？可唔可以用把口去揾你想睇嘅片出嚟啊？咁其實都有嘅。咁佢一樣係有語音鍵啦。咁而 EVPad 啦，佢都係唯一用呢一個 Google 搜尋嘅語音鍵功能。而其他嘅盒子咧都係用大陸嘅語音嘅。咁我哋而家即刻去試下搜片先。咁我哋咧就見到個語音鍵咧，咁我哋要長撳講完個戲名，然後你先放手嘅《倚天屠龍記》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就揾到有3套咧同《倚天屠龍記》有關嘅電影嘅。咁另外咧，因為佢都支持你個 Google Assistant 嘅，咁所以咧你喺個首頁嘅時候啦，咁撳語音鍵咧，打開 YouTube， 咁你俾啲指令佢咧，咁其實佢都可以快速咁樣去幫你打開你想要嘅應用程式。打開金星影視，咁咧佢就即刻去跳去個金星影視，咁就相當方便嘅。咁除咗可以用把口去打開唔同嘅 app 之外咧，咁其實佢個語音鍵咧亦都可以問佢問題嘅，譬如可以問佢今日天氣點，今日天氣點啊？咁咧你可以登入翻你個 Google Assistant 嘅 account 啦，咁然後佢就會用呢個 Google 助理嘅功能啦，咁佢就解答翻你嘅問題嘅。
好，今次 EVPad 12P 嘅開箱咧就到呢度啦。咁我最後再總結多一次，呢個 EVPad 12P 有啲咩特別嘅功能啦。咁今次同上代相比咧，佢就成個外觀設計唔同咗啦。咁佢正面多咗一個睇時間嘅功能啦。咁而佢個充電嗰個電源線嗰個位置咧，就由上代嘅 DC 頭變咗呢一個Type C 頭嘅。咁另外啦，咁佢今代咧亦都加入咗呢個手機 App 都可以睇到嘅功能嘅。好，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，記得 CLS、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有啲咩嘅新片咧，咁我哋都會第一時間同大家去分享嘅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